你話係咪啊？有陣時你諗翻轉頭，哎呀，我點解會捱咗咁多年擺攤㗎？連我自己我都諗唔到，捱咗咁多年都係擺攤㗎喎。我有試過揾工做啊，嗰陣時曾成佬可能佢心入邊都係咁諗，始終擺攤人哋都睇唔上嗰個職業啊。佢就話你去揾嘢做啦，你想去揾嘢做咧，你想去揾嘢做咧就做啲乜嘢都好啦，咁樣好過你成日走來走去啦咁樣。講真啦，我嗰陣時賣氣球嘅收入比佢做業務㗎，同佢係冇咩分別㗎。我係鍾意佢自由喎，係嘅喎。我冇聽佢講啊，有叫我入去超市做過，超市入邊做過收銀咧，又叫我做半年喎。叫我做半年咧，我心咧又喐啊嘛，你知唔知啊？做超市嗰陣時，休息嗰陣時，我又走去賣氣球啊嘛。你知唔知我啲宿舍嗰啲人點樣話我啊？真㗎，嗰陣時我宿舍嗰啲人個個都睇唔起㗎，真係個個都睇唔起㗎。佢話你難得休息一日，去行下街啦，去邊度逛下，去邊度都好啊，賣咩鬼氣球啊咁樣。因為我嗰陣時做收銀咧，我都喺中山六路嗰度做收銀啊嘛，喺賣氣球咧，我係喺中山五路賣啊嘛，所以咧嗰啲同事個個去行北京路咧，個個都見到我。你都唔知道我唔係話人哋笑我都唔緊要啊，真係㗎，唔係話我識唔識啊，係我揾唔到工啊，我嗰陣時揾唔到工啊，係啊，中山五路啊，係人哋睇唔起嘅職業。擺攤係人哋睇唔起，真係睇唔起㗎。我嗰陣時，所以曾成佬佢成日都勸我，你換一份職業啦。佢話你入去做收銀，超市嗰度做收銀，佢介紹我去嘅喎，曾成佬叫我去嘅喎。我做咗有3幾個月走咗，因為我去賣氣球嗰陣時啊，俾啲同事見到啊嘛。再起風雲，我同你講，90幾年同埋2000年嗰段時間擺攤，人哋覺得同你執垃圾係冇分別嘅，你知道嗎？係人哋睇唔起嗰隻工種嗰個工作，你知嘛？超市唔辛苦，8個鐘，只有幾嚿水，只有幾嚿水，我唔心甘，因為嗰陣時點講呢？下午好啊，梁生，因為你自由啊嘛，擺攤自由有得搏啊嘛，你知道嘛？係啊，我要擺早市又得，擺夜市又得，你話係咪啊？咁你喺超市嗰度收銀呢，你着住嗰啲係，人哋會覺得你好似乞衣咁樣，真係㗎，249佢就知道啦，人哋會覺得你好似乞衣咁樣。但係我自己一直我都覺得，即係點講呢？只要自己唔尷尬，尷尬嘅係人哋，真係嘅尷尬係人哋。我啲同學同埋我啲親戚問我，唔係㗎，平可能你唔知㗎，我出來係揾唔到工做啊，揾唔到工做我先擺攤㗎咋，你知唔知？我係揾唔到工做我先擺攤㗎。我啲同學同埋朋友嗰啲親戚問我，你喺廣州揾到咩工做啊？咁樣，你知唔知我點答啊？我就話我喺製衣廠車衫褲，我喺要咪咧我就同佢講我喺邊度打包裝。哎呀，你都冇知，一講大話咧就衰。講一個大話咧，你就要用10個大話嚟圓住嗰個大話。
因為嗰個親戚佢同知道我喺製衣廠做嘛，其實我係擺攤，我冇喺製衣廠做。你知唔知佢點講啊？咁你帶我個女入去啦，我個女畢業咯喎，你個工廠嗰度招唔招人啊？如果係愛人嘅咧就叫我個女同你一齊落去廣州啦咁樣。嗰陣時廣州好難揾嘢做㗎，仲要廣州戶口擔